用光線做證，痛快碰一杯，讓誤會也給一口總許。過去我或者沉醉於顛倒的興衰，這日要共你無愁舉杯，猶豫讓好一口酒，既和藝即使足夠，仍然耐心等風吹雨打過，方見成就。從前或是愛未夠，從前或喜都未夠，就等到今朝把愛恨看透。姑媽，你係長輩，呢件事就你揸主意啊！話晒大家一場親戚，佢哋兩家待子情都不薄，太老爺大殮，我哋應該封一封口嘅白金，論人頭做祭帳啦。論人頭做祭帳，我送4幅祭帳過去啊！佢哋梁家間屋嘅豆腐潤咁大嘅咋，點掛得落啊？搞到咁大堆頭，咪找人哋話我哋囂張。咁子俊，你講得都有道理。既然你有諗法嘅，咁呢件事就交俾你去辦啦。始終正堯個身份係有啲尷尬嘅。姑媽，揾長生店包辦咪得咯。呢啲事假手於人，唔係太過好。咁又係啊，假手於人喎，萬一落錯款啊，就唔好啦。以往紅事白事都係由你三媽打點嘅。而家就辛苦你啦，子俊。姑媽，子俊喺聚龍坊都有好多事要忙，不如就交俾我辦理。祭帳方面，我哋係咪應該做2幅好啲嘅咧？話晒你同三媽算一輩，我同子俊都算一輩啊。咁都有道理。我諗你自己送1幅祭帳過去好過啦。上款寫住祖父大人，下款寫住不肖長孫梁正堯，咁合你心意。哎呀，子俊啊，你唔好亂噏啦！而家梁家啊辦緊喪事，你有乜嘢唔滿意啊，都應該先放低，唔好斤斤計較啊！唔好斤斤計較。你知唔知二爺嗰邊日日揾人嚟催數？如果唔係大哥佢同人哋簽埋啲唔平等嘅契約，我哋聚龍坊仔周圍去籌錢賠俾人，我哋聚龍坊今次蝕到入獄。我以為你咁好心，俾盤數我睇，原來係掘定個坑等我踩，搞紮蘇州屎出嚟等我執手尾。你係翹埋隻手，乜嘢都唔理。哦，而家仲咁好心，幫人哋搞喪事。你話你係姓宋嘅定姓梁嘅？唉，算啦，唔好再講啦。子俊啊，你有本事為宋家渡過呢個難關，係你叻仔咯。唔好講嘢啦。正堯啊，封白金同埋送祭帳嘅事就交俾你去辦啦。好啊，姑媽。又話帶人食大煎堆，呢度冇大煎堆賣嘅，我去食大煎堆啊！好，陣間帶你食大煎堆，再加多個白糖糕，好唔好？好。啊？哥，
做㗎？你又嚟食大煎堆啊？呢啲大煎堆好好味㗎。你過嗰邊玩啦。如果唔係，我陣間唔帶你食大煎堆同埋白糖糕㗎。哦，我去玩啦。梁老伯嘅身後事搞掂晒啦。認識唔重要，都係做俾人睇。個心點諗先係最重要。你嘅心係裝住梁家，裝住阿 hea，佢一定會知道㗎。我都係咁安慰自己，但係知易行難。我係梁家長子的孫，但你要以外人嘅身份去自祭，我覺得真係好荒謬。我仲記得細個嗰陣，阿爸好早就過咗身，咩都冇人教。我同阿 hea 生活咗咁多年，喺佢身上邊學到好多做人嘅道理。佢個人好守承諾，亦都好照顧家庭，事事以身作則。梁老伯表面睇嚟好似好固執，但係其實佢係一個講原則、講信用嘅人。我記得有一次阿 hea 整親隻腳，佢上唔到山斬柴，於是我應承佢話等我上山，我斬夠一擔俾你。我上到山掛住竹蟋蟀，太陽落山啦，就係咁以斬幾支柴返去。原來屋企係等住啲柴嚟煮飯。阿 hea 當時好嬲，佢趕我出門口。佢話：你天黑之前一定要斬夠50斤先至好返嚟。嗰次我好記得阿 hea，佢話俾我聽，做人一定要守承諾。我真係不孝，連阿 hea 想要我做嘅事，我都唔知係乜。華仔啊，你知唔知團圓居家陣有酒賣啊？梁老闆有釀開私火酒我都知，不過佢好似淨係請客人飲，唔賣嘅喎。而家開始有得賣啦。周老闆，啱啱聽你講話團圓居賣酒，佢哋冇酒牌賣酒好似犯法嘅。人哋間鋪頭大大張酒牌掛正響當眼地方，攞正酒牌做生意合法㗎。點解姓梁嗰家人可以攞到酒牌響團圓居賣酒嘅？佢哋攞到酒牌係佢哋嘅本事。你有本事係真。之前你係大發善心，將嗰個癲咗嘅舅父安置響仁善堂。原來你係想氹佢讓個酒牌俾你好細佬啊！我咁做係為咗方便三媽照顧佢。我喺衙門查過，梁家用關慧蘭呢一個名去登記攞酒牌，你以為冇人知啊？依家連知縣大人都知道關慧蘭就係梁大媽。你咁為梁家着想，你分明就係同宋家過唔去。子俊，你花咁多心思去打壓人，倒不如諗下點樣做好自己嘅本分，保住我哋龍頭嘅地位啊！你只係話我不思進取啊！我話你首先咬出唔咬人。我只不過以事論事。你以事論。你哋兩個做咩咁大聲啊？早唞啦，姑媽。啊，正月又為乜嘢事啊？你自己去團圓居睇下啦。啊！官府辦事，無關人等，速速離開。走，走，將個酒牌除落嚟。係。咪住，咩事啊？你哋團圓居非法賣酒。我哋領證酒牌嘅喎，點會非法賣酒啊？你嘅酒牌係假嘅，根本無效。點會係假㗎？我哋喺衙門度依正手續領嘅噃。係咯。你係梁老闆啊嘛？係。而家你違反咗大清律例，
欺騙衙門，冒領酒牌，人嚟拿佢走！咪住，個酒牌寫住我個名關維蘭。如果你要拉嘅，你就拉我啦。你個刁婦好行開啦！劉師爺，你平時咧係狐假虎威，揸住雞毛當令箭，你今日連拉都拉錯人，你喺衙門根本係呃飯食嘅。豈有此理！人嚟，同我將你個刁婦拉走！喂，劉師爺，我先係呢度嘅老闆，唔關我媽事。你要拉我？靜康，你顧住家屬，你唔好理我。人嚟，拉開佢！佢，將你刁婦上鎖，走！媽，康哥咁呢家點啊？媽，劉師爺，喂，劉師爺，你唔可以咁樣收容我媽㗎，快啲除咗佢枷鎖。係咯，奶都未定罪。我唔使你哋教我點辦事，呢個刁婦侮辱公差，已經係有罪。劉師爺啊，求你放過我阿媽啦！係啦，咪冇咯。阿媽啦！你哋唔好喺度阻差辦公啊！走開，押佢走！劉師爺，你俾錢佢啦！周大人，劉師爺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回大人，呢個刁婦好狡猾，假借他人之手欺騙衙門，冒領酒牌，如今仲非法販賣私酒，仲拘捕，更加侮辱朝廷命官，大不敬！一個婦道人家，竟然可以咁刁蠻，犯下咁多罪狀。師爺，本官都好興趣知道究竟點解。丁家昌，係大人，本官問你，係咪陳伯揾你買嘅酒牌嘅？陳伯，邊個陳伯？我唔識佢嘅喎。咁係邊個揾你買酒牌啊？我冇酒牌㗎，我唔可以賣俾人嘅喎。你再唔老實講，本官就大刑伺候啦。咩叫大刑伺候啊？即係先打你30大板啊！你打我啊？啊，好啊，佢打我，你話打chết我呀咁啊？打我啊！打我！打佢30！打佢！周大人，唔使咁緊張啊！我哋而家只不過內堂查問，又唔係公堂審問，更何況佢仲係瘋癲嘅。唉，周大人啊講得啱，丁家昌瘋瘋癲癲啊，根本就無法審問。但係姓梁佢就利用呢一點，佢將個酒牌讓出嚟。喺辦理手續嘅時候，故意揾另外一個人做，然後再用親戚嘅名義嚟登記酒牌。呢一連串嘅舉動，分明就混淆視聽，欺騙衙門，居心叵測啊！甲方將酒牌轉讓俾乙方，手續係依規章辦理。梁家左遮右掩，我諗佢係怕俾人知道喺梁家賣酒牌，會惹人阻撓同埋引起麻煩，先至會用掩眼法嘅啫。周大人嘅意思係？我問過負責嘅主簿，佢話轉讓酒牌係唔需要當事人親身嚟嘅，而交稅亦都唔需要新嘅持牌人嚟親自交，只要交過稅後喺酒牌上蓋上衙門官印，咁就可以作實。但係蓋衙門官印就唔可以假手於人，一定要曾大人親自蓋。我想問，呢個官印係咪曾大人蓋？若然係主簿私自蓋嘅，咁即係話主簿犯咗欺瞞上司之罪，但係曾大人亦都犯咗疏忽之罪。個官印啊，的確係本官蓋嘅，但係主簿事前又未同本官講清楚，所以咁即係只不過係曾大人同埋下屬之間溝通上面有誤會啫。但係咁樣又罪不在梁正康同埋關惠蘭身上邊喎。馬大人，酒牌上嘅印係真嘅，稅亦都交咗。大人啊，既然而家冇證據嘅，不如咁啊，等佢哋安心啲做生意，對生意做多咗，交稅多咗，朝廷嘅庫房收入自然豐富，到時嘅功勞咪一樣喺曾大人身上邊。係，周大人講得啱。請。梁老闆，你呢個營豬酒入口香醇，若然真係冇酒牌唔能夠賣嘅話，
咁啊真係可惜啦。周大人，周大人，下官聽聞周大人同兩位朋友嚟咗屯居，所以下官專程嚟拜會大人。客氣客氣，我今次並非因為公務而嚟，所以冇打算打擾大人。哎呀，大人咁講就真係見外啦！一於請大人同兩位朋友到下官別院落腳，等下官可以一盡地主之誼啊！下官誠意拳拳，我諗大人唔會推卻啊嘛。周大人，本官當然冇問題，但我呢兩位朋友並非官門中人，我諗恐怕唔係太方便。哦，不如咁啦，兩位唔嫌棄嘅話，嚟四下落腳，我亦可以充當響度，帶兩位去行一行。好，既然宋老闆咁好客，咁我哋就卻之不恭。係咯，大哥，你係夠唔係啦？我哋聚龍坊係九宮嘅龍頭酒坊，你應該帶周大人同埋兩位貴客到小店一聚，等可以以酒會友，等周大人佢哋可以品嚐下我哋九江最出名嘅佳肴。大人啊，大人上次捐獻嘅銀兩，小女已經興建一所仁善堂，專門收容啲老弱貧苦。若然各位有時間嘅，咁就由下官帶大人四處參觀一下。咁大人喺各方各面可以俾啲意見，等小女以後再做好啲啊！好啊。周大人，要放啦！周大人同佢兩位朋友專程嚟參觀仁善堂啊！你放心啦，收到你通知，宋夫人同丁少爺已經暫時回避咗。周大人，各位，請跟我嚟。好啊。呢度以前係一間舊嘅學堂，我哋揾人修葺過。雖然個地方就唔算大，但係勝在地方夠市正。我哋依家收留咗10幾個孤苦無依嘅老人家，同埋20幾個孤兒。曾小姐，你真係有前心，要經營呢一度一啲都唔簡單。咁靠我一個梗係唔得啦，仲有好多熱心人士幫手㗎，仲有好多善長仁翁，佢哋每一個月都有定期嘅捐書，就好似聚龍坊咁，佢哋每一個月都捐好多物資俾我哋㗎。宋老闆真係估到熱場啊！係，我最近聽聞附近嘅城鎮有土匪搶劫，好多老百姓都走嚟九江，係咪真嘅？係啊，呢一排我都發現多咗人嚟仁善堂討飯。好在我哋嘅物資仲算充裕，可以幫得幾多就幫幾多啦。依家個時勢咁亂，最慘嘅就係啲孤苦無依嘅老百姓。係喎，頭先兩位咪話想買啲茶嚟做手信嘅，咁啱附近咧有間老字號嘅茶莊，不如帶兩位過去睇下。咁有路啦。周大人啊，如果唔介意嘅，不如留多陣啦。等小女可以向大人討教一下點樣善用有限嘅資源，令更多嘅貧苦大眾受益啊！好啊！而家國家真係多事之秋，若然每一個有能力嘅人都可以好似曾小姐你咁樣，我相信百姓受嘅苦就會少啲。我哋仁善堂又要做義飯，又要派棉被，有時仲要幫手照顧埋啲小朋友，樣樣嘢都好迫切啊！但係可惜我哋人手唔夠，有時真係唔知做邊樣先啊！我認為要百姓生活好，最基本嘅係要有書讀。你諗下，如果人人都明白孟子所講嘅仁則榮，不仁則辱呢個道理嘅，國民自然就會團結，社會自然就會安定。周大人，你講得好有道理啊！我喺仁善堂見到好多適齡嘅兒童。如果請老師教佢讀書識字嘅話，我相信呢班小朋友將來一定會有所作為。咁都好喎，不過都唔知去邊度揾合適嘅人選，況且我哋嘅經費並唔係好多㗎咋。我頭先嗰兩位朋友都係飽讀詩書，而且會喺九江留一段時間。你不妨情商去仁善堂度做老師啊！而且邵如兄略懂醫理，可以幫老人家睇病。只要你唔嫌棄嘅，我相信佢哋好樂意。係咁就真係太好啦！多謝周大人啊！客氣客氣。
你去咗邊度啊？咁晏先翻嘅，做咩咁開心啊？我今日遇到一個好人咯，所以咪開心咯。好人？周大人咯，真係聽君一席話，勝讀10年書。周大人唔單止博學多才，佢仲宅心仁厚。佢教授我救災扶貧嘅心得，佢啊仲介紹咗佢2個好朋友嚟我哋仁善堂教書啊！以後我哋仁善堂嘅小朋友都一樣可以讀書識字，佢哋真係有福啦！你識咗人哋幾耐啊？你女仔人家嚟嘅，人哋諗緊咩你知唔知啊？佢對你咁好，肯定想討你歡心。咁係又點啫？我受落咪得咯？你啊，成日喺度算人度人，你唔辛苦嘅咩？周大人講得好啱，人應該要有惻隱之心，而唔係猜度之心。如果你有周大人一半咁大方啊，你就唔會成日諗埋呢啲。惻隱之心，惻隱之心，你同周大人好熟咩？佢係你邊個？朋友咯，周大人係我好傾得埋嘅朋友，我中意同佢傾偈。總之我哋之間有講唔完嘅話題，仲傾得唔知幾開心投契添。仲幾開心投契添啊？咁點？你就當佢朋友，咁我又你朋友，佢又你朋友，咁即係點啫？咁即係我依家要入翻去，我唔得閒睬你啊！喂，一芳，高老闆，多謝晒，慢行啊！有路有路。高老闆請。二少，做咩高老闆入得嗰50斤酒嘅？佢上次嚟都入100斤入。上次係新年前夕，當然要入多啲貨啦。依家節慶都過咗啦，訂單回落好正常啫。講就係咁講啫，不過今時唔同往日啦。都唔知係咪有人特登叫啲客人落少啲訂單去團圓居嗰邊啫？點解你會咁講咧，子俊？周大人嚟咗九江，你唔同我講不特止，仲招呼人哋去團圓居。係周大人自己要去㗎。你又總有藉口嘅。不過諗下諗下，二爺單生意我哋要賠咁多錢俾人，都唔知係咪有人從中作梗，要搞到我哋聚龍坊蝕本執笠先安樂。發叔，係。為美人興風作浪，以後有啲咩大客嚟傾生意，第一時間通知我，知唔知啊？知道。你話晒佢長輩啊，佢點可以大庭廣眾咁樣同你講嘢㗎？正康啊，俾啲耐性啦。子俊本質唔壞，只不過係諗埋一邊啫。你仲唔夠多耐性？俾咗其他人，唔使俾着我啊！我一早放棄佢。子俊始終係宋家嘅血脈，唔可以話放棄就放棄。大哥啊，我唔係話要你背叛宋家，係嗰個宋子俊根本就唔聽你講。你要對人哋好啊，都要人哋肯接受你先得㗎。有啲人咧係要經歷過挫敗，自己跌過啦，先會知痛嘅。大哥啊，其實我今日嚟揾你咧，係有樣嘢想俾翻你。呢一塊玉咁似我以前打爛嗰塊嘅。呢塊玉係阿謝託周師傅千辛萬苦揾翻嚟嘅。周師傅話：阿謝約咗佢上個月25號去嗰度攞玉，但係等極都唔見阿謝，所以佢就拎呢一塊玉嚟屋企。上個月25號，即係阿謝過身嗰日。原來佢約我出嚟，係想帶我攞翻呢一塊玉。阿謝好想話俾你知，喺佢心入邊，你永遠都係姓梁，你永遠都係佢嘅孫。佢好想有一日，我哋一家人可以團聚。
小毛做咩咁嘈啊？我正話打算幫林先生同埋樂先生打掃房間嗰陣時，我見到隻曱甴啊，所以我唔小心㧬冧咗個櫃啊！你快啲揾人嚟整理翻啦！知道。大黑細添，你哋喺度讀《論語》啊？係啊，樂先生教我哋㗎。樂先生除咗教你讀《論語》，仲有教你其他乜嘢嘛？佢話呢個世界好大，除咗我哋大清國，海外仲有日本國啦，同埋寧國。錯啊，係英國啊。不如你係揾樂先生啊？唔係，係咧。佢哋喺呢度出入，你有冇見到有其他人嚟揾佢啊？冇啊，咩事啊？冇嘢。佢哋讀咁多書，又見識廣博，肯屈就喺呢度教書，我有啲奇怪啫。不過佢哋好好學問嘅咩？我淨係知道佢哋喺度教書唔計工錢啫喎。佢哋好似曾經留學日本。日本？我聽人講，好多有志之士都會留學日本，因為日本嘅明治皇帝好開明。佢哋留學完之後翻嚟就搞革命。正堯，你想講啲乜嘢啊？我喺佢哋嘅行李入邊揾到日本書同埋反清嘅單張，所以我思疑佢哋就係朝廷講嘅革命黨。唔會啩？佢哋係周大人嘅朋友，周大人係朝廷命官，或者佢哋係朝廷派嚟緝拿革命黨咧？咁都有可能。不過依家時局動盪，萬事都要小心。萬一佢哋真係革命黨嘅話，我怕會連累我哋宋家同埋仁善堂。我翻去打掃房間先啊！呢度人來人往，你哋要避忌檢點啲好啲。其實我正話同我廚房好多嘢做。佢兩個真係啊，咁多人出出入入都唔識得避忌啊！哇，好香啊！梁大媽，我聞到有酒味啊！哎呀，我做緊嘢，你唔好阻住晒啦，你行開啲啦。我想食酒啊，梁大媽。咦？佢可能係救星嚟嘅噃。啊，你想食酒係嘛？嗯，係啊。你答啱問題就有得食啦。好啊，你問我啊，我答啊。啊，嗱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好容易啫，呢個咪番薯咯。錯，呢個係石頭嚟㗎。呢個唔係石頭嚟喎，呢個番薯嚟㗎喎。哎呀，嗱，呢個咧先至係番薯。呢個係石頭嚟㗎喎。哎呀，你想唔想人哋話你係傻仔啊？我唔想啊，我唔想。咁你要記住啦，呢個咧就係石頭。石頭。呢個先至係番薯。番薯。哦，咁我明啦。嗱，食得呢個咧就係石頭，唔食得呢個咧就係番薯，係咪？係啊。咁你請我食酒啦。咪住，我想問你啦，我係邊個啊？你咪係梁大媽咯。哎呀，錯啦，我係姨婆啊！你唔係我姨婆嚟㗎喎。阿宋三奶奶係邊個？咪係我阿妹咯。唔係，佢係你阿媽。係我阿媽？唔係喎，點解姨婆變咗又變咗阿媽？好亂喎！如果你想食酒嘅話咧，你就要記住，我係你姨婆。姨婆啊？阿宋三奶奶係你嘅媽媽咯。係啦，係啊，叻仔啦！咁你快啲俾我食酒咯。嗱，你記住啊，我係你姨婆。姨婆。宋三奶奶係你嘅媽媽。係啦，我係你嘅姨婆。宋三奶奶。媽媽。好。宋老闆，咩事啊？周大人想請你食餐飯，有啲事想同宋老闆商量一下。宋老闆，
今次樂兄同林兄嚟九江遊玩，多得你招呼。唔使客氣。之但係，周大人有話不妨直講。宋老闆尋晚喺客房見過我哋嘅行李，一定對我哋身份有所懷疑。你估得冇錯，我哋的而且確係革命黨。我都係。朝廷積弱無能，文武百官貪污腐敗，列強對你國家虎視眈眈，百姓生喺水深火熱之中。我哋已經唔可以依靠朝廷，清政府已經去到一個無藥可救嘅地步。我哋一定將佢推翻，建立一個新中國，一個富強國家。所以革命係唯一嘅出路。原來周大人幾位咁有抱負，只要稍為有理想嘅人都會咁做。我相信宋老闆都會。在下實在好敬佩幾位，但係我只不過係一個普通嘅生意人，實在唔敢同幾位相提並論。周兄做事喺我面前讚宋老闆係為人正直添。立兄，宋老闆咁講係擔心連累家人，佢連係要宋娘娘嘅家庭牽連甚廣，我哋絕對唔可以強人所難。多謝周大人，你深明大義。既然大家都明白我嘅難處，我亦都唔客氣。希望樂兄同林兄可以離開宋家，因為我姑媽年紀大，我怕發生咩事會嚇親佢老人家。希望幾位可以多多包涵。宋老闆唔使客氣，我哋不便再打擾就真。橫掂而家我哋喺仁善堂度教緊書，我哋不如暫時搬過去先啦。你哋要搬去仁善堂啊？宋老闆放心，我哋今次嚟九江係有任務在身，只要兄弟籌集資金一到，我哋馬上離開九江。咁都好嘅，仁善堂係曾大人嘅千金打理，應該唔會有人懷疑。舅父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我喺度揾草蜢咯。啊，你係咪帶我出去玩啊？一陣間先啦，我攞啲番薯嚟俾梁大媽煲番薯糖水俾你食啊！哇，番薯糖水好好食噶喎！你唔好走開喺度等我啊！哦，知道。快阿婆，我都喺呢度曬太陽暖啲噶啦。你笑乜嘢啊？你哋兩個挨住咧，好似嗰啲孖公仔咁啊！我哋兩公婆挨埋一齊取暖，有乜唔好笑啊？哦，原來兩公婆就挨住。誒？咁點解佢挨住阿妹嘅？嗰個係咪你妹夫啊？妹夫？快啲睇啲鬼啊你啊！喂！哇！你有冇搞錯？你發雞盲啊？對唔住啊，對唔住。喂！種草，執翻啲米佢啊！聽到未啊？執翻啲米佢啊！我叫你執啊！喂，明明係佢撞跌嘅喎，人哋搬咗3轉啦，你咧慢吞吞，自己走咗蛇王。我邊有啊？啊！你仲喺度撐喎？我同你講，今時唔同往日啦。你估你做聚龍坊嘅工頭啊？你俾人炒咗㗎啦！一係你嚟執翻啲米，一係你嚟拉屎吉路，工錢你又唔使自攞。執唔執啊？嚟啊！搬啲乜嘢去？一日最衰都係呢個宋子堯，我遲早咧要你連本帶利還翻俾我嘅。哇！今次有邊個啊？啊，冇啊！誒，丁少爺啊？你係邊個啊？我唔識你噶噃，我你都唔認得。啊！人哋話你傻咗，乜原來係真㗎？話人傻嗰個啊，先係傻。你快啲執翻啲嘢啦！唔好炒你魷魚㗎，炒你魷魚啊！你個死傻仔啊！你估你仲係利龍酒坊個老闆啊？啲人入嚟啊！唔好打我啊！唔好再打我！唔好再打我啊！再打啦！我叫我妹夫打到呢邊黐命啊！你妹夫啊，死咗20幾年啦！你閻羅王嗰度揾佢啦，死傻仔！啊！原來你真係傻咗啊！我妹夫咧唔喺閻羅王度噶噃，佢喺屋企嗰度噶啫喎。你又傻得幾勻循喎！你唔信啊？嚇！你唔信，我帶你去睇下。嚟，我帶你。喂！你帶我去邊啊？喂！哎呀，好痛啊！咩事啊？乜嘢啊嚇？細蝦頭先唔小心跌親，而家隻腳流血啊！哎呀，陰公咯！我攞啲藥俾佢止血先。唔該你，梁大媽。係咪仲好痛啊？
冇嘢嘅，好快冇事嘅嚇。陣間茶肉就冇事。嚟啦，行快啲啦，唔係一等妹夫走咗㗎啦。我都話你妹夫死咗咯。佢未死㗎。喺邊啊？啊！你跟我嚟啊！嚟啦，快啲啦！妹夫咯。舅父，你亂講啲乜嘢？我冇亂講喎。哥啊，你唔可以亂講嘢㗎。冇喎，我以為係邊個添，原來係宋老闆啊！咩宋老闆係你妹夫咩？係啊。咁你哋宋家真係生埋門一家親喎，兩個人孭埋喺度依泣泣，做埋啲唔見得光嘅嘢。江叔，你唔好喺度亂講嘢。江叔啊，你咪聽舅父亂咁講嘢啦！自從佢冇咗間酒坊之後啊，就俾佢痴痴呆呆亂咁講嘢啊！啊！我爭啲唔記得，你梁家都係姓宋㗎喎，你梗係幫住佢啦。誒嗱，咩事啊？你大聲講一次，邊個係你妹夫啊？妹夫啊！哦，咁我又係你邊個啊？你係姨婆。咁邊個係你阿媽啊？媽媽喺呢度，媽媽。係咪啊？飲飽食就喺度亂噏嘢㗎啦！哎呀，你真係曳曳啦！做乜嘢啊？請我食嘢啊？乜你想食番薯啊？你當我傻嘅咩？呢個咪番薯嚟㗎，呢個係石頭嚟㗎。係啊，你睇係咪啊？佢喺度亂噏嘢㗎，下一次叫你做叔婆都咁滯啊！哦，佢係叔婆啊，叔婆。你聽到啦，唔該你以後啊，唔好再喺度造謠生事啦。你混吉㗎你，做咩喎？江叔啊，我知道你俾大哥辭退咗係好唔甘心。但係你咁樣誣衊佢同三媽有奸情，未免太過分。我唔係無中生有㗎，呢件事啊係丁少爺親口同我講㗎。係人都知佢傻㗎啦，佢講嘅嘢你都信。佢而家雖然變到好似個細路仔咁，正因為係咁，你知啦，細路仔係唔曉講大話㗎嘛。如果冇親眼見過，佢點解會咁樣話自己個妹啊？仲有啊，我當眾指控佢哋兩個有奸情嗰陣啊，宋夫人啊面色都變埋啊，所以我肯定我講中咗佢哋有啲嘢嘅。唔使講。我知道你唔忿氣，我大哥辭退咗你，所以誣衊佢向佢報復。唔係啊，宋少爺！如果唔係嘅話，你根本就係想敲詐我。我冇啊，宋少爺，我話你聽，我唔會俾人依脅到。如果你想敲詐我嘅話，你揾錯對象。我亦都唔會俾人有損我哋宋家嘅聲譽。如果你夠膽同人透露本據嘅話，我掟你落去西江圍魚。喂，宋少爺，我講呢個消息俾你聽啊，都係為你宋家好咋，你先係真正姓宋㗎嘛。嗰個所謂宋老闆喎。揸住雞毛當令箭，我戥你唔抵咋？如果你可以趁住呢個機會踢走宋正堯喎，咁咪攞翻個大權翻嚟咯。仲有啊，如果呢件事可以私底下解決，總好過一日俾人發現嗰陣拉佢兩個去浸豬籠，嗰陣時宋家真係冇面啊！姑媽，翻嚟食飯啦！嚟，飯餸都凍晒咯。大哥未翻咩？睇怕翻緊嚟㗎啦。咁多年嚟啊，無論幾忙都好，佢一定會翻嚟食飯嘅。聽講佢呢排成日去仁善堂度見阿三媽喎，係咪？哦，咁你舅父而家搞成咁，你大哥關心佢哋兩兄妹都係好應該嘅啫。大哥同三媽佢話就話係兩母子啫，但係始終男女有別啊。佢哋兩個成日喺外邊你來我往咁樣，俾人見到講閒話，有咩好咧？咩有人講佢哋閒話咩？仁善堂每一日都咁多閒雜人等出入，中意造謠生非、唯恐天下不亂嘅人大把。你都識得講造謠生非，咁咪左耳入右耳出咯，唔好理咁多，耳根清淨啊嘛。姑媽，你都聽到啲閒言閒語咩？冇啊！你大哥同三媽絕對唔會做出有壞倫常嘅事㗎。大少，姑媽。哎呀！正如啊，翻嚟啱啦，坐低食飯啦。唔啦，我同周大人喺出邊食過啦。哦，你同周大人應酬啊？周大人兩位朋友搬去仁善堂，我送佢哋去，順便當踐行啫。點解佢兩個突然之間會去咗仁善堂度住啊？佢哋喺仁善堂教書，喺嗰度住，出入比較方便。佢兩個係周大人嘅好朋友嚟，你咁樣即係送走幾個財神啫。我話同佢哋四周圍去玩下，打好關係，等我哋做生意都方便啲。你又諸多留難，你係咪想倒米㗎？子俊啊，凡事唔好淨係睇表面，你都要同佢哋少接觸好。我話你想俾個機會第二個去巴結周大人啫啩？定係話你特登安排佢兩個喺仁善堂嗰度住？
然之後你又多一個藉口去想見你想見嘅人啫啩？唉，好啦好啦好啦，你哋唔好喺度嘈啦。我唔識嘅。唔好意思啊，姑媽，你慢慢食。你又嚟做咩啊？我幫你照顧啲草藥啊嘛。誒，我幫你淋咗水啦。唔該，你下次唔好亂教我啲草藥。我冇亂搞啲草藥㗎，我係幫你淋水，又幫你施肥，又幫你除草。我不知擺幾多時間、幾多功夫落去。我同你講，呢啲8步草係為宋老闆而種，係愛嚟幫佢補費用。你而家知道咗，係咪好後悔幫我？你擺咁多心機落去種啲草藥，就係為咗宋正堯。你做咩對佢咁好？因為我敬重宋老闆係謙謙君子，為人光明磊落，對家人好，對朋友好，唔似得有啲人啊，自私自利又心胸狹窄。我唔單止敬重宋老闆，我仲好同情佢啊！佢同梁家血脈相連，但係為咗你哋宋家嘅孤兒寡婦，被逼同親人分開。佢為咗大局，為咗宋家嘅利益，俾人誤會，受盡委屈，都忍辱負重。但係有啲人唔單止唔識得感恩同埋體諒，仲成日懷疑佢偏私梁家。呢啲人簡直係忘恩負義。你個人太單純，你睇嘢淨係睇表面嘅。宋正堯根本係一個偽君子，佢私德敗壞，佢要做埋一啲有歪倫常嘅事。你又想生安白做啲咩去誣衊宋老闆啊？我冇生安白做佢嘅，家醜不出外傳。總之佢就禽獸都不如。好一句家醜不出外傳，咁即係你講乜都得啦。我真係估唔到你會咁樣中傷你嘅大哥，我以後都唔想見到你啊！我絕對冇中傷佢，我一定證明俾你睇，佢係個無恥之徒。我與你用光線做證，痛快碰一杯，讓誤會也給一口總許。過去我或者沉醉於顛倒的興衰，這日要共你無愁舉杯，猶豫讓好一口酒，既和藝即使足夠，仍然耐心等風吹雨打過，方見成就。從前或是愛未夠，從前或喜都未夠，就等